好，可以講啊 B 仔，你講翻你嘅經歷啦，真係嗱，你自己親身經歷。唔係去尖沙咀嗰啲講有啲叫水療，嚇就喺嗰啲你唔使講咁 detail 噶啦，大概水療得噶啦。跟住咧係啊，就喺某酒店嘅地某酒店地庫嘅，就玩嗰啲即係個六九有六九玩嘅。即咩六九式啊？明。即係啲女咧就玩同啲客玩六九式都有嘅。但係佢應該係睇人。你知咩啊？阿寶？我知啊，調轉啊。係啦，冇錯，調轉啦。但係點解我會咁講咧？因為我試過，如果唔係我就梗係唔會咁講啦嚇。你唔試過你又知咁講係咪？咁即係我講翻啲真話。點解我會知？因為我去試過。你不如由頭講，即係你嗱落去之後啦，又係嗰啲啦，即係都係開頭未有嘅。你頭一兩次咧，你落去咧，佢唔會介紹，即係呢啲女會同你玩嘅。你落多去超過兩次啦，發覺你即係好似消費得起，先揾條女會同你做呢樣嘢嘅。即係所以正常人落去，唔係正常人，你咁講，頭嗰一兩次落去，即係譬如子宇咁樣第一次落去，未必有啲女出嚟俾佢揀嘅喎，係咪係？冇邪嘅。唔係，佢就唔會揀啲，即係佢就唔會咩俾你揀，即係唔會同你做呢樣嘢咁快住，因為佢唔知你會唔會放蛇啊嘛。即係未了解過你，但發覺你嚟過幾次之後啦，發覺你好似係熟客嚟嘅喎，跟住先夠膽揾啲女咁條女係自己嚟嘅，點自己嚟咧？講俾你聽，即係阿寶講俾你聽個情況係點咧？當你沖完涼啊嘛，跟住就等啦，咁沖完涼跟住休息室食下嘢啦，跟住就等啦，等到咁上下咧，咁得啦，咁安排啲女就入房同你揼骨啦，咁你。即係我講翻啲真話俾你，你揼打骨啦，咁你又唞多多我講埋俾你聽，咁你唞多多你又摸佢啦。但係你點知佢可以俾你手多多咧？係咯，你唔驚佢告你非禮？因為我去慣咗呢啲地方，即係發覺呢啲地方咧，嗱我講俾你聽阿寶，嗰啲地方咧，即係沖涼嗰啲地方咧，即係同埋佢都講過，嗰時講過你想我點玩？你又咪想有啲要有肉地嘅，即係已經透露過少少嘅嗰啲即係你要咩技有條件嗰啲係啊，已經講過你想揾女，你想揾啲咩女？揾啲齋揼啊，還是揾啲要有肉地嘅？OK， 咁你咁你中意邊類？你要求啲咩嗰類？佢咪真係俾到嗰類你？但係咧，我同你講啊，當你去到嗰啲地方，當你沖完涼咁等啦，咁入去咧，咁你自然同你揼下咧，你即係咧可能分鐘搞到你下邊嘅，或者除咗條褲你嘅，咁你就會令到你有種衝動，有種衝動，係啦，咁你就會鬥佢個pat pat 啦，即係鏈啦。即係佢令你有啲衝動，你就可以捏佢。佢講嘢去周星馳，首先咧你要打開你條褲頭帶，佢逐個分開。係啊，佢解咗你條褲頭帶，咁你揼下咧，咁你俾佢解咗之後咧，咁你有 feel 啦，有啲 feel 啦，咁你自然咧，咁你自己落去玩啊，咁你覺得，有乜所謂啊？咪頂晒籠咪掟多1000幾把。即係幾多錢到咧？其實嚟過幾次開頭冇嘅，頭一兩片唔會咁快。即係有條女同你做嘅，你係落多去幾次，發覺你即係好似消費得起嘅，跟住介紹條女先會有嘅，佢嗰啲做法好醒啊，因為佢驚你俾得起啊嘛。但發覺你落過幾次，好使得起喎。係啊，跟住咧咁跟住咧入去房啦，介紹條女俾你。咁就下啦，咁你又有一種性嘅衝動，咁你隻手咧隻右手，咁咧你又摸。咁啊，因為你右手真係真嘅，我承認啊。咁你可能話，你咁鹹濕嘅，咁問心阿寶，你落去你唔鹹濕，你都唔信啦，係咪啊？咁啱喎，按摩又唔一定鹹濕嘅。唔係 B 真係真性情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嘅，唔係咁，我覺得每個男人都有啲鹹濕嘅。同埋去得個都擺到明啦。B 仔嘅雞齡有幾耐啊？你叫雞叫幾耐啊？即係開始。我冇叫雞，我冇好耐啊！我好耐冇叫雞啦。唔係，即係你總共後生嗰時又有。由幾多歲開始咧？但係幾廿年咩啊？幾多歲開始識佢第一次揾性？20零歲嗰陣時咯，咪去嗰時旺角嗰時啲馬欄嗰啲。自己一個人去定係揾有朋友？喂，去啊！今晚上去。成班咯。即係有損友。
係啊，啲損友咪成班教我去叫雞咯。咁就維持到而，定係你而家已經冇去叫雞㗎啦？冇啊，冇維持到而家。哦，幾廿年之後啊冇啦。你嗰時後灘有玩過，但跟住幾廿年都冇去過啲地方啦，嘥錢啦。即係你試過無謂。即係你而家係嗱，你話我哋都有正面啦，我哋唔係鼓勵人叫。嗱，而家 B 仔係個過來人，而家唔叫啦，話你聽嘥錢係咪先？你明唔明啊？咁你係有其他有另一半咁樣嘛？好，可以繼續講翻你嘅經歷。即係你去過，你當時係啦，右手，你講到右手。咁左手做啲咩？右手你摸佢。咩啊？左手做啲咩？你講一次啊！佢講咩？我話你右手摸佢，左手做啲咩？我冇啊！我就右手，即係摸佢個 pat，咁佢又望住我。咁跟住咧講埋啲真人真事俾你聽。咁跟住咧就當我擰轉身啦，擰下擰轉身咧。咁咧佢就諗咗一陣，佢自然咧，佢竟然個反應咧就自己除咗條底褲。咁主動？即係佢着件上身。OK。係啊，除咗條底褲。咁跟住咧就嚟招69啦。咁快嘅，等陣先。喂，其實你覺得衛唔衛生嘅咧？即係你喂，佢突然間坐上嚟你塊面度，即係差唔多去到。係啊，啱啊。即係佢冇試探過你係咪想69，佢就得嚟啦。你中意我屎忽啊嘛，我就坐俾你睇。咁我摸佢個 pat pat 嗰陣，我係即係唔係擰轉身嘅，係個頭咧就向個即係點講，向個窿嗰度嘅，即係瞓喺個窿嗰度嘅。按摩嘅時候嘅。係啦，趴喺度嘅，即係瞓喺度嘅。咁你隻右手你又摸佢，即係捻下啦，你都咁上下，你隻右手鹹濕啦，你又摸一摸佢，咁佢咧就望一望我，即係發覺咧你條友啊，即係好似想玩嘢咁喎。係啦，冇錯啦，佢個心啦。當你擰轉翻身啦，擰轉身啦，咁咧佢就諗咗一陣，同你做啲咩咧？佢竟然咧就。我冇提出過嘅，真嘅。喂，你同我69啊，喂。冇講。收我幾多錢啊？完全我冇講呢啲說話嘅。佢竟然就諗一陣，同你做啲咩好咧？我諗都諗唔到咧，佢反應咧都唔使1分鐘。佢就除咗條底褲。竟然自己就佢上邊有着衫嘅。即係下邊咧就竟然會自己除咗條 under 出嚟。就坐上嚟啦。咁咧。咁我梗係擒上嚟噶啦，你又講得啱啦。喺嗰度就69啦，就係咁。但係咧就唔係話臭嘅，佢就洗得好乾淨嘅，完全就唔係話即係令到我做唔到。我承認嗱，我同你講，佢臭唔臭一件事，你接唔接受到？咁即係一嚟就69嘛。係啊，即係嗰個你唔熟悉嘅 pat pat 嚟噶嘛？你明唔明？我喺度諗係咪因為佢揸佢屎忽，通常就係有一個暗示，就係中意佢 pat pat。係啦，阿寶你又好似，但係咧我諗下㗎。阿寶，我冇試過。阿寶嗱，我承認，即係咧，我承認係有種暗示，但我又冇即係諗住同佢69嘅。因為始終我唔識佢噶嘛，又冇同佢傾過偈，咩都冇啊。即係唔係熟，你唔係揾佢第2次、第3次、第4次熟咗先至開始嚟噶嘛？你係第一次見呢個㗎嘛？呢個係新女嚟㗎，我落過去幾次。係咯，落過去幾次揾啲女同我即係揼骨。好啦，咁冇啊。好，我哋開始跳過啦，好快咁跳過啦。即係你完事咗之後啦，咁完事 keep 住係69完事定係還是佢最後都用手幫你打出嚟嘅？69完事咯。69。OK，跟住就大概嗰陣時個收費係幾多咧？咁多年前。69我都有同佢乜嘢乜嘢啊？即係你諗到阿寶，即係有同佢即係服務啊。你同佢服務定佢同你互相服務？我同佢服務。你同佢服務咩？唔係咁佢因為佢69嘛，佢就係個意思。即係佢覺得我都有令佢爽啦，咁樣啊？係啦。唔係等先，你哋淨係69冇做其他嘢啊？冇啊，冇做其他嘢。吓？係啊，即係唔係全套嘅，有嗰啲。可能係啊，冇話要去同我打飛機舞啊！咁你爽啲咩啊？唔係，即係佢爽嘅。係咯，佢爽咁我都爽嘅，因為都掂。咁佢唔會俾翻錢你噶嘛？咁啊，你俾幾多錢咧？最後咁啊，我俾錢佢事後問我攞翻錢添。喂，其實好叻喎！呢個技師真係唔係講笑。點解咁講？唔係咁，你有冇插佢啊？真係冇插。我有冇插佢？咪最後嘛？你講最後係啊，即係識咗之後，你揾佢幾多次啊？揾1次啫，一次啫嘛，唔識㗎。第3次落去咁啊，介紹個。咁呢個69係值幾多錢咧？最後
即係你話嗰條女問我值幾多錢？唔係你最後埋單，你最後埋單幾多錢？埋單1100蚊到啦，1200啦。哦，20幾年。但佢係收我500蚊嘅。嚇！即係佢還佢收，公司還公司收啊？即係小費咁。咁加埋1100，再加埋500，冇錯啦。佢自己喺房嗰度咧，就收咗我500。咁你沖完涼，你梗係要埋張單嘅啦。你冇搞嘢，咁即係你俾咗，咪俾翻，即係沖涼啦。咁啊800蚊到啦。哦，即係1300。即係找咗我1300蚊嘅啦。哦。係啊，喂大佬，你唔使，即係你搞掂咗，你齋揼嘅嚇，你話你齋揼，咁佢條女佢唔知條女竟然會同你同你乜嘢㗎嘛？都有趣嘅經歷嚟嘅。咁啊 B 仔除咗去呢啲咁樣嘅水療，仲有冇其他唔同話玩法啊？唔同嘅玩法啊，但係而家講俾你聽啦，其他啲玩法咧都冇，即係好少有呢樣嘢，但係有啲咧就有得做嘅，開大嘅。哦。喂，開大嘅。咁有嘅，即係你譬如嗰啲咩1樓1啊，嗰啲都應該係㗎啦，係嘛？唔係1樓1啦，桑拿。哦，嗰啲你 keep 住玩水療、玩桑拿喎，你都係。即係有去過。一路去過，知道有，但係就冇幫襯佢，因為冇乜興趣啊，因為覺得。即係有冇感情咁啊？冇揾啊，揾啲齋，要玩有揾啲齋同我攣骨嘅。咁阿 Sam 而家有冇結婚啊？另一半啊咁樣嗰啲啊？冇啊，冇結婚啊。哦，另一女朋友咧？都冇啊。點解啊？以前有。係咪因為已經叫得雞多就唔相信啲女人啊？即係咁容易就同人落狗？咁啊唔係，嗰時後生有，唔係話叫得雞我唔相信，我都好相信啲女人嘅。即係等於阿寶，我都好相信你嘅。即係發覺你個人又好誠懇，即係大家即係可以做朋友真係流。咩事可以大？係我好誠懇嘅，問子瑜就知嘅，成日問埋啲戇鳩問題。唔係小天，佢真係有天真。唔係啊，阿寶，因為講俾你聽啦，呢啲係你嘅職責所在你個工作上，咁大家我唔怪你，咁冇乜嘢好閒啫，咁你傾偈，咁你講呢個，即係你做嗰個位，咁啊，喂，咁咪同你傾下講呢啲嘢，咁我又可以講翻俾你聽，係冇問題嘅。即係我覺得你 OK 啊，即係職業態，即係嗰種職業操守啊，完全係 OK 嘅，冇問題。咁點解你唔揾個另一半咧？而家揾唔到啦，而家唔係細啊嘛，50幾歲。唔係唔好大啫。而家好多失婚婦人，或者係或者係有啲，就算你50幾歲，唔係要揾50幾歲噶嘛？好老實講。係啊。如果你係男性。而家揾食都艱難，手停口停揾嘢做啊難，阿寶揾嘢做都好難啊！而家揾嘢做好多時，即係你唔識人或者你冇着數咧，人哋都唔會騷你。咁你而家係做性學啊？我而家冇嘢做㗎，而家失業緊㗎。咁你之前做開邊行啊？之前做開飲食啦。飲食嗰啲工又好複雜嘅。有啲人事關係。我聽小編講話你而家揾緊工喎。你係咪？係啊，揾緊工㗎。咁你而家有啲咩介紹？喂，如果有啲女啊揾我乜嘢，佢俾翻錢我都肯同佢做啊。唔係，即係你而家冇收入，咁你嗰陣時叫雞揾咁多錢。冇再去嗰啲咩桑拿啊，識嗰啲女都冇揾啊。哦。係啊，即係嗰時有環境啊去啫嘛。你遲啲揾翻份工會唔會再去？咩啊？遲啲揾到份工會再去啊？咁啊，未必會再去，因為點解咧？嗰時同嗰條女講過，佢留咗電話 WhatsApp 我你話佢話叫我得閒去揾佢，但係我都唔會揾啦，我都唔會再去揾佢咧。我有乜可能會再去揾佢，又再俾即係使呢啲咁嘅錢咧？一次就算嘅啦。唔係 OK 嘅，即係幾清醒啊！即係我覺得佢回頭是岸咁樣話，阿 B 仔直頭係。咁我梗係啦，我有乜可能下次又再揾佢，又再俾，冇意思啦。即係趁呢個機會，你真係同我哋嘅 Travel 廣大觀眾講，其實有唔好嘅，即係有啲乜嘢嘅，或者係點樣，我哋唔鼓勵大家去叫雞呢樣嘢。你可以即係同啲，即係嗰啲而家聽緊呢個節目啲人講。係啦，即係譬如我係一個想去叫雞嘅人，你點樣勸我咧？你去嗰啲咩？我而家去嗰啲地方就未叫雞嘅，就唔會染性病嘅。因為點解唔會染咧？全部都係高級場嚟嘅，尖沙咀。我知啊，因為佢哋全部都冇插入啊，佢淨係咁樣。冇錯啦。冇錯啦。嗰啲好貴㗎嘛。係貴啊，所以。唔係有插入嗰啲都唔係好貴嘅，但我冇去做。你知唔知點解啊，寶？唔知。點解啊，寶？
點解佢唔知啊？寶話唔知啊，係啊。因為咧，我覺得冇意思，同個三唔識得去搞做嗰樣插落去，佢又會同你點啊？做戲啫，咁有咩意思啫？睇 A V 好過啦，冇乜興趣係嘛？咩啊？睇 A V 好過啦。係咯，咪睇 A V 好過啦。所以我就問你點樣可以勸喻下？即係我冇嗱，我有試過有一次去揼骨街揼嘅，隔離房咧已經喺度條女又嗌嚇，我係聽到嘅，但我冇乜反應啦，因為嗰時咧同我揼骨嗰個就話呢度咧就係有啲可以搞嘢嘅。好啦，喂，唔好計啫。好啦，多謝 Sam 哥。Sam 哥臨走之前可唔可以叫聲我子宇啊？你成日阿寶咁樣，我啲心理唔平，你叫我子宇啊，不如。子宇，佢呷醋啊！你係咁嗌我。喂，好啊，喂，子宇，阿 Sam 哥，喂，你不如你係阿寶啊，唔係我阿 B 啊，阿 B，係我阿 Sam 係之前嗰個，我死啦，我有啲亂啊，開始啦，阿 B，喂，你子宇同阿寶都兩個 number one 啦，喺我心目中，即係我覺得嗱，講真啦，搞呢個節目搞得好好，我都希望可以即係有機會同你哋一齊合作，咁啊，大家。講翻，我哋而家合作緊㗎啦，已經。好啦，多謝你合作，即係講翻俾你聽出邊個市道啊，同埋咧就咁你都知啦，而家色情場所嗰啲咩所謂展壓中心咧，已經喺旺角咧已經冇㗎啦，得嗰幾間嘅啫，都就嚟執晒㗎啦。嗱，係啊，同埋同埋嗰啲地方咧，喺嗰啲地方做咧，就依時以後話要坐監㗎啦，已經。係咩？B 仔係鬧，嗱咁樣啦，我哋差唔多要收你線啦。你介唔介意 send 你張相嚟睇下你咩樣？我哋如果你覺得你靚仔，揾你過嚟做主持，幫你揾工，好啊 send 你嘅相俾我哋 WhatsApp 我哋，好唔好？好多謝你電話先。幾時先？而家啦，仲使抌啊？而家我哋唔會公開，放心，我哋自己圍內傳閱嘅啫。好，多謝你，多謝你，拜拜。拜拜。多謝阿寶同埋子宇，好多謝啊，拜拜。